各位好，而家又係玩緊 Minecraft 1.5人生存嘅第9集。好啦，我哋今日嘅任務係咩呢？就係、去人哋屋企掘嘢，幫人哋啦，叫做唔好講得咁難聽。係啦，就喺又唔可以咁唔好意思攞人哋啲嘢喎又。好，我哋義務幫人，係叫做好好地幫佢啦。我既然用石頭嚟鋪樓梯，我都係要掘翻佢嘅石頭做代價啦。我就係啲咁斤斤計較嘅人嚟㗎啦，真係唔好意思，真係。我條頸好痕啊！發生咩事啊？我呢度 ，Oh my God！No！ 哎呀，既然用得我嘅石頭，就一定要用得好，找一啲代價就係掘翻嚟嘅喎，出嚟。老實講，我嗰個鄰居真係好嘈。講俾你聽啊！我嗰個鄰居咧成日對住佢個女發爛渣，我好崩潰啊！不過慣咗啊。不過有一次佢真係嘈到我黐線，我喺度諗，Are you fucking crazy？喺度諗，老實講係真係唔夠膽咧揾佢喎，即係惡到黐線，成個惡霸咁，真係。雖然話住喺同一層樓啫，但係都有啲遠㗎距離。放咗佢把聲真係成個唔知乜聲咁，黐撚線啊！我本來唔使爆粗㗎，有陣時，但係最後真係因為佢即搞到我爆粗。好啦，我哋又講翻近排嘅事啦。係喎，呢排就係今日係考 D， 我拍緊呢一日呢，係考緊中文嘅 DSE 喎。係啦，唔知各位考生覺得呢次難唔難呢？不過算呢啲考生應該唔會咁多人睇我哋 Minecraft 㗎啦，我覺得。所以我都唔會咁 Q 大期望㗎。係就用，唔好意思，又要再手等多一陣。手索索地嗰部機嘅。啊！你死仔包啊！想揼爆你部嘢又唔得，想點啊而家？你老闆食紫菜啊，食豬肉啊，好。我個人好鍾意揾代價㗎。你做錯乜？你個代價好慘。放心啦，佢等陣都要賠火把俾我㗎啦，要義務拆火把。放心啦，我見到礦洞有鑽石我先掘。金啊銀啊嗰啲我係唔會掘㗎。我掘佢呢個礦洞目的都係掘鑽石啫。算啦，唔好咁衰，俾啲空間，留翻啲空間俾佢掘，唔好咁過分。Holy crap！Holy shit！ 仲有唔使驚，各位唔使驚啊我。不過話時話。啊係喎，白痴咗添！我竟然喺度諗緊。Oh shit！ 嚇死我咩？我明發生咩事添？我的鄰居好麻煩啊 ！Fucking fuck you 啦，真係好煩，真係。Oh no！ 跳嗰陣時彈下真係好唔痛，好俾面佢㗎啦，鋪樓梯。如果唔係，我晨早唔鋪啦。OK， 真係佢有樓梯㗎嘛，用佢啲樓梯嚟鋪咪得咯，真係聰明。借你支火把嚟，樂於助人係我平常嘅做法。自奇啊！
講下啫，偶然幫一幫啦，叫做俾面下啦。哇！樓砌靚幾多？我吹下水嘅，唔使嚟我。吹水，我總係覺得有啲唔妥噃。我差啲揾到啦，真係。喂，算啦，食下啦。樓梯係啦，之後嗰啲都係樓梯嚟㗎啦。用佢啲樓梯嚟鋪好合理啫，我又諗係咯。不過佢上面好頂住我，好煩啊！拆晒佢先，黐線。因為佢哋又唔係成日嚟我屋企嗰度拍，所以咧有義務偶然幫下手啦。老實講，我揾到嘢做啊，係啊，我完全揾唔到嘢做。fuck you， 諗緊嘢，唔好意思各位真係。諗緊總係覺得，真係有啲嘢爭咁啲咁，但係講唔出係乜，真係呢種事情令我好煩，好討厭，好撚討厭，討厭到爆啊！哇！又頂住我，真係 I hate you！ 哇！真係氣到你啊！真係叻寫，我幫人哋嘅喎，叻寫過分咗啲啊！成日中頭獎啊！真係爆未爆？冇理由嘅，就爆咗啦！一話就爆，睇個樣好似想夜晚咁。好，佢咁想夜晚，我就返屋企先。老實講，留喺佢呢度真係有啲唔安全，有啲恐懼。坡樓梯係咯，真係開始想黃昏嘅樣。放心啦，我見到佢啲鐵，我係唔會掘，我即係見到鑽石我先掘，真係。留返啲面俾佢啊！我絕對唔可以咁衰，連佢哋嗰啲咩都要掘出嚟，自私一陣。有冇附近啲樹好掘呢？屈啊！都有諗緊，有個洞嘅，算啦。呢個洞好似係唔知乜叉嘢，搞 shit！認真呢 ，yes， 睇先，我有咁多蘋果，整個金蘋果都唔錯喎，已經第唔知幾多個，數下先，數唔到，唔好意思。數蘋果呢壇嘢點會咁得閒啊？哦，瞓覺，真係。我打算係啦，下一集如果有時間得閒嘅話，我盡可能會改草地，將草地變成，考慮下先，唔好意思，我諗唔到用咩鋪下地好啊。sorry 啊，諗下先。真係諗唔到喎，點呢？雞蛋5裝，食雞蛋真係。What the shot？
竟然要去到海邊掘水真係〜仲未掘完 ，what the？ 我屌啊！又冇電啊！唉，永遠都係咁樣嘅真係，收我！真係啊！割咗有石木啦，係咯 ，Holy crap！ 不是啊 ，No way！Holy crap！Tiff my cough！ 哎呀，唉，搞掂，收工。我諗緊啲嘢就係近排唔知點解我有啲嘢苦惱緊，但係又諗唔出嗰樣嘢係 What is this？ 真係覺得真係諗唔到咩呢個。我知道，唉，算啦，都係冇講啦。越講就會越煩嘅。係啦，佢屋企係冇玻璃嘅。我盡可能得閒。唔使啦，就而家啦，嚟到呢度掘沙吧。屋企 ，Oh shit！ 奶撻啦，哦 no！ 奶撻添，算啦，慣晒㗎啦。佢屋企要雙8個玻璃得啦，係咯，每個都係咁。先又諗掂晒咁多樹苗，自己嘢冚伐木牆整呢個先，就係我有好多嘢做。哇！只不過代價就係用佢啲材料。啊！你好嘢啊！好，用佢嗰啲嚟燒啦。即係話我唔理啦，佢自己返嚟搞掂佢。我同佢一齊玩嗰陣時搞掂佢。希望佢有睇呢段片啦，等佢知道佢而家屋企環境點樣。呢樣最好嘅，好先。有啲危險其實。What the？ very good。唉，得啊，睇先，冇露出嚟。死仔包佢屋企冇門。啊，唔係，有一道鐵門。送到鐵門俾佢，真係冇擺。真係啊！不過，哦，中午啫，嚇死我咩？咪真係又咁快，夜晚真係哇！我Minecraft佢唔想咁快夜晚啊，真係夜晚好痛苦嘅，喺Minecraft裏邊，村民被僵屍咬。哇！咁樣棘法真係唔好玩啫嚇！我真係做下工先，幫下你。
又頂。So good. It's not bad. What the fuck, Vegas? What the？ 真係發啦呢次，真係咁快？嗱，記住啦，如果識玩 Minecraft 嘅人呢，你一個知一個規則，機岩即係呢啲，唔好因為呢鑽石鎬掘唔到。金鎬啊掘係用金鎬係掘到㗎，你哋唔會諗到金鎬係掘到呢啲嘅。Everyone know you know？ 唉，冇諗過。大概1、2、3、4、5、6呢格。喂，算啦，第7格啦，俾面佢，第7格。半石產半泥土，好俾面佢真係。不過見到真係啊！小心你地下係岩漿，最慘就係呢樣，好慘㗎。希望你唔會有呢個經驗啦，跌落岩漿的經驗。上次試咗摸成 set 嘢，我要揾一次再重新掘過，掘啲石頭。其實我仲未用完掘法，我係用一隻掘落去嘅方法。唉，真係有啲失敗，掘得無話可説，真係。鑽石鎬仲喺我身上，即係話見到鑽石就唔好諗點啦，我即刻同佢掘咗佢先。係啦，我唔嘥咁多時間，有鑽石即刻同你慢慢玩落去，掘落去。我睇你點玩，又係半泥，又係唔係全部喎。雖然話而家係輕輕鬆鬆嘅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！呢個真係要掘，向前掘，唔會向隔離掘，咁解嘅。放心啦，我話過呢個係你嘅土地。暫時掘咗你一粒鐵啫，哇 ！Oh my god！Holy shit！ 唔通我上面係？喂，唔係嘛？哇！黐線，一掘到，聽到啦，班友等緊我，真係恐唔恐怖？見仁見智啦。真係嚟送我一程，你班友仔真係，唉，抌埋我啦！知你死得慘啦！唉，醜先，我係我前面見到岩漿嘅，唔喺度嘅，翻落去先，有啲唔妥。嗱，睇定先。咦？啱咯咁，咪啱咯。哇！黐線，用咗呢個咩？哇！前面唔得，前面一定唔行得。
真係唔係講笑呢條路，睇下幾危險，危險到死，哇 ！crazy。因為僵屍喺我附近，所以我要盡辦法兜路走。其實都唔使兜路。哇！黃金正，今次我已經好俾面佢啊，盡量。金我唔掘啦，講好咗㗎我。鑽石我掘，金我唔掘。老實講，真係好危險。好勁真係，啲人喺度問我係咪傻咗啊？係，我就係理得佢爆真係。喂，爽啊！呢下真係。諗下點過去先，即係鋪水啦。好左定，真係啊呢啲。Oh no！等陣先，哎呀，唔得喎，危險喎，俾下面佢先。填啦，填到。爆撚咗，fuck you！好彩有打工作台，即刻整把石膏，掘到鑽石嗰嚿條還返俾你，自奇啊！我嚟呢度都話掘鑽石㗎啦，一定。紅石我都唔想，算啦，紅石掘啦。
冇咩嘢其實。避免有怪喺後面入嚟，暫時封咗先。因為我之前玩過好幾次，死都係死喺佢哋推我落去嗰下，好撚恐怖。要去人哋塊土地之前，差格死。鋪水先啦，以防萬一。哇！老實講，其實我打算揾幾粒鑽石呢，我冇固定。我嘅目標就係見到鑽石我就掘㗎啦，就係咁簡單。easy 啦。遠啊！咁快？掘下先。有啲荒謬喎。遠咗啊！冇啦，就咁啫。咁 XX 一打橫掘到呢啲其實都唔錯㗎啦，已經即係證明呢度有嘢好睇咯。乜歸原主先，掘到人哋啲嘢，唉，放心啦，我呢個咩最寶咧就好似嗰啲絲綢之足咁樣咧，係啊原裝嚟㗎，完全好正。塞喺邊度好咧？我又諗緊，真係最怕上面是夜晚。Bingo！好，叫做俾翻啲鐵你，做人咁衰唔得，真係，唉。我拆貨把次數係好多，堅係好多真係。個火把而係呢度。既然去到嗰邊啦，嗰啲都留翻俾佢啦，真係。又唔可以咁好意思嘅，掘咗人哋啲嘢要俾翻佢，啱嘅呢樣。呢個係禮儀嚟嘅，冇錯。只不過梅我話唔係幾想掘啦，掘到 N 多唔想再掘。真係。係啦，如果大家有咩意見，可以俾意見下嚇。哇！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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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冇火把，忽。哦，鐵得啦，留翻俾佢處理。鐵呢壇嘢我唔理㗎。喂，玩瀝石，阿先生唔好玩啊！先生話瀝石唔啱㗎。我係玩鑽石，我唔玩瀝石。凹落去嘅，哇！好黑，唔係講笑，黑，好黑，好黑，好黑。咦？唔錯喎，可以整箭喎。
算係唔錯啦。誒石啊，終於翻去。哇！真係嚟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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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靚波！真係。睇夠梅先。算啦，我驚唔夠梅啊，掘埋啦。況且啱啱見到咁多梅，其實真係掘住咁多先，剩低嗰啲俾佢掘。哦，爆嘞 ！Yes， 紅色。算啦，等下先，塞喺度先。呢度啱，冇錯。算，一定會用爆佢嘅，所以唔理啦。又係呢啲，唔好玩啦。為咗原動俾翻佢咧，用呢個俾下面佢。不過掘唔到鑽石，你嘅代價係呢樣，所以好慘啊！點呢？用咩填呢？咁啱冇位擺咯喎！一、二，得，做得好。北咗，吞咗喎，認真吞咗，真係冇咗喎！哇！你有冇搞 X 錯啊？仲有嘅，嗱你唔好再吞啊！警告你，我冇吞啦，俾翻一嚿你。我哋呢度某程度上都話幫你掘完俾翻你咁滯。What the fuck, bitch? Oh no! Why fucking to you, Bugsy? What the shit? 哇！其實嗰個人我好攰啊，黐線！唉，唔爭再攰啲啦，唉，真係個箱爆撚咗添，撲你個臭化閪啦！唔執啊，理得佢啊！最重要就係唔執啊！唔係喎，要執喎！我返屋企鋪地用呢啲都得喎，醒目得滯添。擦地下呢啲整火把，再咁樣咁，然之後再插埋呢兩個。啊，聰明的選擇，得咁咪9級咯。啊，諗到呢一點添。咁之後整火把就一定要直接整啦，唔可以留木頭啦，否則會好煩。真係又有鐵，呢個咁熟面口嘅，哇！呢個地方嚟撚過喎，黐孖筋，同你封翻先。呢條路唔好行，我行過嘅。唔好意思，已經要封翻呢條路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，真係唔夠膽行。放心啦，睇
係喎，嗰啲鐵留咗喺嗰度喎，同你刮埋啲鐵先走。俾一費事話啊！啲鐵喺你嗰邊，又唔刮乜成，又話偷偷地會刮，派咗佢哋啦，刮埋佢啦，真係啊！真係煩啊！呢下真係，作出嚟啫，唔使驚。揈撚我唔喺度。sorry，靚波靚波。sorry。我輸撚咗啊！哈哈，呢塊地好危險，竟然掘到呢度，黐線嘅真係，即刻封咗佢先。封咗呢度算啦。啲鐵佢自己處置好佢，我唔幫佢處，算仁慈少少，同你處置先。兩粒啫，兩粒啫，兩粒啫。3粒，同你掘咗3粒，好，得還返3粒俾你。有梅照風啦，唔理啊，搞掂。幫佢掘嘢掘到肚餓添，薯仔出場。上啊！上，揮停揮停，good shot。啊，做得好，天光。1、2、3，1，石頭俾晒你，套用佢啦。真係，佢竟然掘到我間屋嗰邊嗰個地，真係黐線。諗緊啲嘢，唔好意思，係啊。我呢邊呢都變咗咁樣啦，鋪呢石。
係單調咗啲嘅啦，照用啦，懶人就係咁嘅啦。我呢啲份懶人唔懶唔得㗎，真係。真係。錯錯啦，落低我一層，費事揈撚人，專登落低我一層，費事，唉，俾面佢哋，唉。哎呀！Oh no！ What？ 我唔使拆門，拆門唔啱我。真係。爆咗啦！竟然冇爆，真係。唔錯。好啦，今集嘅時間呢就差唔多啦，我哋下一集再見啦，記得俾個 like 喎，同埋我會每一日呢會帶佢去擺1至3點片上去嘅喎，係咁啦，拜拜。